喂，hello，今日跟住我去開工，睇下我每一日喺度做緊啲乜嘢。咁我哋第一站咧，我哋會去咗葵康苑先嘅。葵康苑今日咧就拆一個廁所、一個廚房，咁同時間拆緊嘅啦。咁現場交低打掃師傅有啲咩要做，有啲咩唔使做啦。咁我水電唔使做嘅呢個單位。咁我哋轉下一站，係啦。咁架車冇電，我哋叉個電先。下一站我哋會入馬鞍山，馬鞍山我哋會去咗恒安村嘅。咁去咗恒安村，我哋現場睇咗有啲乜嘢已經做好咗啦。咁我哋就安排，因為大家見到現場都未裝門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嗱臨約咗師傅翻轉頭裝門先啦。咁啲貨因為都已經到啦，咁我哋就會安排裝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站就青衣。青衣咧，因為已經做好咗泥水啦，油漆喺現場都開始做緊。咁我哋就又同個客夾好咗份圖，又出咗圖俾客。咁我哋就現場再復一復份圖啦，冇問題。咁就確定就叫廠可以立刻可以開始生產。咁青衣搞掂，我哋就入屯門。咁屯門呢個單位就係翠玲花園其中一個單位嘅。咁翠玲花園咧，其實我哋係嚟見我搬緊嘢咧，都係想搬翻吉入邊個單位啲雜物啦咁樣。咁我哋就現場可以覆尺覆得準啲啦，咁都係嗰樣嘢啦。咁就係泥水已經做好啦。咁我哋油漆開始做緊嘅時候，同個客夾好，覆咗個櫃圖。咁跟手我哋會翻返去葵康苑嘅。咁葵康苑咧就係主要都係望一望現場師傅做到幾多啊，我哋仲有啲咩要佢留意啊，或者有冇咩特別嘢啦咁樣。咁同埋現場改埋個鹹水掣，跟住知道冇漏水，確定冇漏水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去食晏。咁我哋食晏先，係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我哋。